今日帶大家翻返嚟一個17000尺嘅工廈單位。上次介紹咗我哋師傅咧，好用心咁將舊有嘅地台油同埋污漬咧處理咗。咁大家可以嚟睇下我哋效果咯。大家係咪見到效果好唔同呢？之前嘅地台咧好岩巉嘅，我哋同事好努力咁車模完成啦、修補啦、地台高低位置、防水腳等等之後咧，呢個狀態做自流平就 very good 啦。之前本身呢個地台位置咧，差唔多有2寸嘅高低落差嘅。咁師傅磨完地再去修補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到咁平滑。大家係咪覺得好大分別呢？嗱，而家做完自流平同埋地台油之後咧，個效果仲好啊！想知道更多嘅話，記得留意我哋咯喎。